我看見三艘遊船，自彈自唱。呢一次我哋同蛋頭先生一樣，我哋唱出呢個唱名，但係同時咧，我哋就加入 C 和弦同埋 G 和弦作為音樂上嘅伴奏。咁咧，而家我哋一齊嚟試一下啦。1、2、數哆哆來咪發嗦咪來發咪哆哆咪來數數數哆哆來咪發嗦咪來發咪哆哆來咪來哆，係咪好神奇咧？我哋只要識兩個和弦嘅話咧，其實好多音樂我哋都唱到嘅喎。大家咧亦都可以咧揾一啲大家耳熟能詳嘅音樂，嘗試唱旋律嘅時候咧，加入呢啲簡單嘅和聲，睇下咧可唔可以做成一個自彈自唱嘅音樂家啦〜